廣東嘅處暑竟然同大暑一樣熱，平均溫度30幾度以上啊！咁呢個處字係咪有啲尷尬呢？處嘅古意係指即係暑氣慢慢行到去尾聲，但係氣象局又形容呢一段天氣為爭秋奪暑。廣東咧有一句龍言係咁講嘅：立秋處暑就連夜種番薯。呢個時候咧晚度要照顧番薯啊，都要趕住喺夜晚種啊，農時唔等人噶嘛。所以咧處暑唔係突然間轉涼嘅，係夏天同秋天喺度交緊班，日頭仲係好焗，秋燥慢慢到，食法都要識㗎，跟住季節轉啊嘛。冰凍寒涼嘅嘢咧就唔好飲咁多啦，濃味油膩都唔好急住嚟。廣東處暑有飲苦涼茶嘅習俗，亦都有食鴨嘅習慣，一個取苦，一個就取清潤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款沙參玉竹水鴨湯。水鴨咧甘而偏涼，沙參玉竹咧清清潤潤，食鴨又滋滋陰陰，好好飲㗎。凍水入邊擺啲薑、葱、料酒，將鴨肉出一出水佢，見到咁多浮沫就 OK 啦。記得攞凍水沖翻乾淨佢啊。淮山同石鴨提前浸一浸佢，其他嘅食材洗乾淨，擺晒個煲度，加上適量嘅清水，大火煲滾，再轉中小火煲佢個半鐘，咁就 OK 啦。最後先落鹽啊，湯就煲好啦，成煲湯啊滋滋陰陰，飲落去又清清甜甜。石鴨同埋鴨肉咧真係好搭㗎，沙參同埋百合已經溶晒啲湯度。不過咧有樣嘢你要記住，我哋除咗飲湯之外，仲記得要食埋啲鴨肉啊，咁樣煲完啲鴨肉都唔會老身，一秒脫骨，好正啊！嗱，處暑嘅智慧咧唔係一下子去轉季嘅，而係望住個天慢慢去轉食法，由盛夏嘅消暑走到去初秋嘅清潤。你哋嗰邊仲有啲咩處暑嘅習俗啊？歡迎評論區嚟留言。